唔知道聽緊呢個節目嘅你有冇考慮過或者考慮緊究竟要唔要去 homeschool 你嘅小朋友？學校嘅環境就係老師要 make sure 全部小朋友明白晒，究竟又適唔適合你嘅屋企？咁有一陣明白咗就坐喺度等，跟住但係佢哋發夢做其他又俾人鬧。咁當中又有啲乜嘢要擔憂嘅呢？好多人都 homeschool 啦，覺得好擔心佢哋人際關係。既然有咁嘅擔心，究竟又會唔會繼續落去呢？暫時都一路會 homeschool，因為我老公都好中意。喺今集嘅我們這些媽 Us Mamios， 我哋就一齊同 Fortune Cookie Mom 嘅寶甜傾下偈。究竟點解佢湊住4個小朋友都要 homeschool 呢？ A for apple, B for boy, C for Cantonese。當初咧自己有小朋友，我個仔就3歲幾。咁我就即係你知，可能中國人嘅關係咧，都係諗住屋企教佢多啲嘢，即係歲零2歲就開始可以教。咁我都有上網睇嘅，有啲咩中文嘅教材咁就揾到你嘅。咁即係 homeschool 嘅話咧，即係中文 homeschool 就係你啦，A Chalk Academy。Betty 係啦，跟住仲有邊個咧？跟住 Sunny 啦 ，Sunny 係台灣嗰個。OK， 咁但係大部分都係你嘅，因為可能係廣東話嘅關係啦。咁我就睇多啲你嘅嘢咁，跟住咧就無意之間咁我即係喺度 research homeschool 咁啊 Cantonese 咁，跟住之後咧就揾到一個你同另外係英文嘅，係用英文錄音嘅，咁就係訪問你關於homeschooling 嘅嘢，咁我都喺度聽。Honey, I'm homeschooling。應該係嗰陣時你仲係我應該你仲喺香港唯一一個 podcast 唯一一個 podcast 係呢個係第2個，呢個係耶係。咁其實我係即係好想知道你係幾時開始決定咗 homeschool 你啲小朋友嘅？生咗之後啊，定生之前啦已經決定咗？生之後我其實冇聽，我聽 homeschooling 嘅都係我去咗，即係我係其實土生土長香港人。18歲讀到中六，跟住未畢業啦，咁我就因為教會嘅途徑啦，我就可以去大學啦。咁係教會嘅大學嚟嘅，咁我就去咗夏威夷先啦，跟住做咗年半傳道喺 Washington DC， 跟住再喺猶他州度讀埋大學咁樣。咁讀完啦，咁畢業之前就識我老公啦，喺香港 actually， 跟住就結婚，跟住讀住大學咁結婚，跟住生埋小朋友咁樣，基本上就係咁。所以其實我冇諗過 homeschool 定唔 homeschool 噶，完全我聽過有啲咁嘅人，有啲咁嘅嘢我聽講佢哋係好奇怪啊，唔係好識。其實好多唔好嘅feedback， 反而就佢哋好似唔識埋堆啊咁，但係好醒啊咁。OK 咁 that's it 咁，但係我冇話特別研究咩嚟啊或者咩，跟住到有咗小朋友，仲要翻咗香港，我哋先有呢個決定。翻咗香港先至有，所以我有2個小朋友先嘅，咁我翻香港陀住第3個，咁就飛翻嚟香港。咁我嗰時我大女係4歲，二女係2歲，跟住 BB 就出世。哇！跟住就喺香港，咁因為我大女4歲啦嘛，你諗下香港人，哇！佢讀咩幼稚園啊？佢要準備啦喎！我話吓係咩咁？啱啱搬翻嚟，已經要哇係啊！即係好驚訝，冇準備OK，跟住又其實準備生 BB 多過去諗大女嘅翻學嘅事情，因為即係冇諗過。跟住係嗰一刻，跟住我老公同我一齊諗，我老公美國人嚟嘅，雖然佢識講中文乜嘢，咁佢係土生土長美國人。佢話我都係唔係好放心啲小朋友喺香港學校度讀書，因為其實佢喺香港做傳教士做過2年，所以佢其實認識香港嘅地方更加多過我。因為香港好多時香港人真係好似我屋企，就留喺我屋企咯，即係就喺我個村嗰度，就喺個 town 嗰度，好少即係可能新年先出下埠咁，但係其實唔係成日都周遊。即係我唔識好多地方，其實香港嘅話，我唔知其他人係咪咁。但我係屯門人，所以我成日匿喺新界嘅啫，即係可能得閒去下旺角 shopping 咁，但係啲窿窿罅罅我係唔識嘅。但我老公係周遊周圍咁，第一係外國人啦，第二做傳教士咁，梗係周圍揾人啦，係咪？所以佢識佢係我嘅地圖嚟，其實翻香港反而佢係你地圖。係啊，我蕩失路，佢識搭車，所以係好搞笑。所以佢即係當然唔同嘅認識嘅面層，但係佢其實真係好知啲 culture 嘅都。跟住佢就係基本上去提出，不如我哋 homeschool 佢啦。我話嚇咩啊咁樣話。係，佢哋唔使合群嘅喎，唔識埋堆。咁我就係聽咗呢樣，我自己不嬲都好中意教書嘅，其實係好中意教書嘅。我係
即係由細到大都係想做老師嗰啲小朋友。咁跟住其實我都有一刻我覺得好啊，好主意，因為咁我咪教唔到其他小朋友，咪教自己，即都一樣啫。咁我又可以咁，其實開始嘅時候我就自己寫下中文嘅，畫下中文嘅教材，即係畫下公仔咁。一係打字打出嚟嘅啫，咁可能畫啦，因為快啲嘛。跟住之後就打字，跟住打下咁啊，咁不如 share 下俾啲其他人啊，就係嗰個時候就開始轉移到去有 blog，係咁樣誕生嘅。係啦，跟住完全冇諗過，全部嘢都係。Fortune Cookie 媽咪個名好得意，係你老公諗出嚟？係我老公諗嘅。我有聽到我覺得我係香港人啦，但係又開始 Americanize， 即係美國化咗喎，即係我老公其實第一次一見我，即係第一次會面，即係第一次啦。佢話：哇，呢個女仔點解咁重美國口音嘅，唔識講廣東話嘅？呢個就係佢嘅第一個印象。真㗎？係啊，跟住我話嚇係咩？我啲中文真係咁差，因為嗰時啱啱轉傳道又讀大學，咁其實真係好少唔多講廣東話。而家我啲廣東話都唔係最好，有時候覺得即係要諗下咁樣。咁所以係咯，呢個就係我老公話咁其實呢個都好，同埋我嘅中文名咧，我嘅 first name 其實我叫寶甜，寶貝嘅寶，甜蜜嘅甜，因為我媽咪好中意食甜嘢，所以話甜噶嘛，you know 一個 treat 嚟噶嘛 ，cookies right，fortune cookie 咁啊，你個好似一個中華嘅美國幾個食物甜品咁 perfect 噶嘛，又多人明喎，即係一聽就肯定 catchy 嘅一個名，呢個好重要嘅。好啦，咁就開始咗啦，基本上就係真係好 catchy 啊，我都覺得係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，因為你老公好清楚香港嘅情況啦、culture 啦，即係文化啦，跟住佢就決定咗係，佢話唔好去讀學校啦。基本上係其實我哋即係我一不嬲都覺得我知我而家嫁鬼佬啦，咁我啲小朋友咪永遠喺美國咯，咁我哋又唔會飛來飛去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好大膽地，我老公都好好地支持，就係一讀完大學冇幾耐，做咗少嘢就劈低晒所有嘢，即係賣屋賣樓，即係其實冇樓添，即係所有都係未開始，即係入嚟已經開始有 full time job 啊等等，我哋已經係劈低晒所有嘢，就移民全家去咗香港，冇工啦，乜都冇，咁啊住喺我父母度先，一諗住去鬼佬應該好容易揾工啩咁樣，跟住就係諗住住幾年啦，咁就希望我啲小朋友可以有啲即係廣東話底啦。我知道，我係好明白，好重要。即係住喺度同你爭好遠，即係真係親身真係入去住嘅話，即係就算佢幾細個都好，我覺得如果佢記得幾多就記得幾多，同埋嗰個 culture 嗰個文化，同埋最特別係同我父母嗰種關係，因為我父母冇可能即係飛來飛去我即係呢度啦，即係美國啦，佢哋英文又唔係好掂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基本上係一個好大膽嘅唯一一個方法，就係搬去香港幾年，點知幾年就變咗6年啦。係一變變所以就係咁。咁你哋係搬翻嚟冇幾耐？1年。上年9月啱啱，所以都未到1年。未到1年，適唔適應啊？我哋都係適應中。適應中。OK 啦，係啦，都係慢慢，即係咯，即係試下唔同嘢啊咁樣。咁加上有 COVID 都冇話識到任何人，基本上而家即係啱啱開始係咯。你係搬翻去東岸係咪？係而家我哋東岸，我哋 Rhode Island。Rhode Island，OK，好靚啊都。係係好靚，好大風，好多海。好係。咁你先生就係喺美國土生土長啦，所以佢應該都適應㗎啦，係嘛？佢係佢好開心啊，揸車幾開心。香港人冇車啊嘛，但係又多人喎。其實我哋都喺呢6年入邊，我自己即係雖然土生土長，但係我覺得哇，真係第一次係成為媽咪，湊住咁多個小朋友喺香港度生活，我覺得係完全同我以前單身啊小朋友嘅童年完全唔同嗰個嘅感覺。我覺得香港好唔適合咁多小朋友，即係唔係好適合有小朋友嘅地方。我覺得好慘啊，小朋友。仲有我哋4個，所以我哋其實我哋係即係我開頭好唔慣。但係之後更加因為我完全明白外人講緊我哋啲咩，但係我哋好多人望住我哋啦，因為叫你一抽二楞，話揸住雙人嘅 BB 車，有一個企一個孭，即係你知㗎啦。跟住又講下英文，因為我哋覺得橫掂出邊啲人講廣東話，咁我哋應該屋企講英文，所以佢哋唔會冇咗英文，因為佢哋英文係最重要嘅語言。Actually，廣東話係次要嘅，即係對我哋嚟講。咁希望都有廣東話，但係我哋
即係英文係最主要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一出去就好似發光咁，啲人望住哇，咁跟住佢話哇好多小朋友哇，佢哋識威網球哇，佢哋個樣點啊點，即係我哋係完全聽到晒。係啲人仲有時覺得我老公，即係我老公雖然係亞洲人樣，但係佢係唔係香港人樣啦。係咁佢哋個都以為佢講英文，因為我哋更加嚟講英文，以為佢唔識講中文。所以有時啦，之後我老公講翻中文出嚟，啊死火咯，原來佢識講中文添。所以係好搞笑，但係好好嘅 experience， 好好嘅經驗嚟嘅。咁但係都見到好多，哇！真係好唔適合，好想走嗰個感覺。所以其實都冇諗過立咁耐，但係有好多風波，轉轉接接，終於翻到嚟香港啦。唔係搬走啦！哇，好啦，我哋要搬走係時候翻去美國，係啦，翻去美國終於搬走啦！哇，太多人啦，太辛苦。咁你4個仔仔女女啦，佢哋年齡係相差幾多咧？大概頭3個啦係2年嘅，哦，跟住係最尾嗰個係隔3年，因為我等多1年唞多一啖氣先啦。好忙啊！係好忙，好嘈，好嘈，係啦！依家屋企大啲，可以每人一個角落頭。都好嘈，因為佢覺得好有多啲 echo 再大聲啲。以前我覺得好慘，即係我成日都要撳住佢哋咯。即係我 I feel，我唔想佢哋好 stressful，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嘅生活。香港人係咪？我話嗱，唔好咁大聲啊，嘈到隔離人啊，唔好跳啊，即係有好多唔樓下投訴。係啦 ，exactly 啱啊！我覺得，但係心入邊，尤其是我係 homeschool 媽咪。咁我哋又好鬼佬化，咁覺得哇，其實呢啲係對佢哋嘅發展係非常之唔好，係咯，即係叫佢呢樣唔好，呢樣唔好。咁小朋友嚟噶嘛，佢係 suppose 跳來跳去噶啦，唔通一碌木咁咩？係咪？咁所以有碌木嘅小朋友 which 香港人就想啲小朋友坐喺度一碌木，哇，你就好乖啦。但係其實呢啲係即係對我哋嚟講係唔啱嘅，佢哋唔應該咁嘅。即係雖然係要有紀律，但係紀律得嚟，佢哋應該有翻佢哋童年童真，即係唔係完全將佢哋嘅。點講啊？佢哋嘅性質啊，小朋友扭轉咗變咗個老人家咁，冇可能噶嘛，係咪？但係咯，即係我哋就喺香港住嘅時候，就好多呢啲嘅 conflict，呢啲嘅限制，即係對，就係啦，就限制我又要即係配合其他人，其實但係又唔可以理好多其他人嘅意見之餘，但係又點樣去 balance 呢樣係我哋嘅嗰6年嘅爭鬥。係啊，我都明白嘅。咁當然我同我啲小朋友講嗱，其實佢哋就係咁，唔好介意啊。但係咧，我哋要學習點樣尊重人之餘啦，我哋都唔可以即係我唔想綁得佢哋太緊，因為對佢哋唔好噶嘛。係。咁你爹哋媽咪對於你哋生4個小朋友跟住住喺香港嘅睇法係咩咧？好開心定係？好開心，亦都好即係好緊張。我哋就好想幫我哋，佢知我哋好辛苦。所以我哋住得好近，其實我哋行路10分鐘㗎咋。即係特登地住翻近啦，因為即係哇唞個氣，稱就啲小朋友俾我媽咪食個飯，我哋出去2個人拍拖都有機會咯。所以如果唔係真係爆炸。咁啊係開心嘅佢哋而家好掛住佢哋啊咁。因為由細到大都係啦，但係有一段時間我哋有段時間你就有距離啦。但係當你搬翻嚟美國之前，因為等我嘅綠卡嘅原因啦，又唔知幾時，所以我哋最後就真係完全同我父母一齊住啦。咁我哋就有3間房，7個人係嘛？係咯，7個人6個人，4個小朋友5、6、7、8個人，8個人3間房，哇！簡直係恐怖嗰年。好彩我父母翻工嘅，所以基本上朝頭早同晏晝我哋佔用晒啦。我同我小朋友，咁我老公都翻工。第一夜晚咧，我哋就要哇唔好嘈，即係當然開心完，但係我父母都好攰，咁我哋都快啲搞掂，跟住塞咗佢翻房瞓覺咁樣。所以係啦，即係要去適應嗰個節奏啊，配合其他人咯。但係好好嘅特別嘅經驗，不過我哋好夠啦已經。係啊，我覺得香港人所以係非常之能屈能伸嘅，我覺得係咪咁？能屈能伸係因為我哋寸 ，Oh my God， 寸金尺土，我都好耐冇講過啲字，好耐冇，好巧口啊！跟住我細個都係，你有冇兄弟姊妹啊？香港我有1個妹。1個妹 ，OK， 咁你哋住，可能你哋住屯門嘅尺數都會大啲嘅屋企係咪？我 OK 嘅，我而家媽咪之前就即係細啲嘅時候就公屋呀，唔係而家就搬咗公屋，但係之前係唔係居屋住？第一個係公屋，公屋係政府嘅，政府嗰啲好細嘅啫，即係直情好似冇房咁滯，即係又好似 studio 咁，即係全部即係除咗廁所之外啦，有門之外，但係之後就我父母就
申請咗居屋，咁就大啲啲啦，咁就有房。因為都係大啲啲嘅啫，兩個人夠晒啦，真係兩個小朋友。你係啦，咁你嗰陣時你細個就係你同你個妹 share 房嘅係咪？係啊，跟住其實我媽咪有3間房，之前我有婆婆嚟住照顧我哋嘅，因為我媽咪會喺屋企度幫小朋友補習，咁好似有個 little business 喺屋企。跟住當即係我哋大啲啦，咁我哋自己出入嘅時候，婆婆就搬走啦，咁我就一人一間房可以。咁好幸福㗎啫，真係好幸福。香港人嚟講，因為我同我細佬係由細到大都 share 房、碌架床咁樣咯。正常係啊，到我床位嘅啫嘛，已經好好啦。係啊，就係啦。跟住係到我搬咗過嚟美國咧，即係過嚟讀書嘅時候咧，先至第一次，哇，好犀利！完全係大開眼界，點解可以咁大嘅呢啲屋咁？我都唔明美國人點解小朋友可以有張雙人床啊！哇，咁多 pillow 做咩啊？係啊，我個仔依家咪係咯，雙人床。哇 ，jeez！咁你係啊，非常之奢侈。咁你依家最細個小朋友係幾多歲？3歲。3歲。哦，係啦，同我嗰個差唔多。咁最大嗰個就係幾多？ 10歲我係。10歲。咁會唔會打崩頭嘅咧？其實3歲同10歲唔打崩頭，10歲好錫3歲，10歲嗰個而家好似媽咪咁，即係照顧好好。女嚟嘅，我覺得有分別，可能男女。但係我頭嗰2個女，所以佢哋好似媽咪咁啊，成日話佢哋，同佢哋一齊玩。咁反而係最細嗰2個係男仔嚟嘅，3歲同埋6歲就有時都打崩頭，或者咧就話紅黐豆啊咩啊，紅黐頭 cheese 係啦，一池水啱啦，即係水溝油兩樣都係㗎，係啦，玩得好啱啦，我好耐冇講，即係10歲、8歲、6歲同埋3歲，係啦，有啲打少咗㗎啦，打少咗，淨係3歲同6歲，係3歲嗰個煩啫。咁頭嗰2個咧，即係大嗰2個女，以前細個有冇？因為都年紀相差鬧交咯，但係唔會打咯。女仔好少打嘅，真係我開始見到打，即係用拳頭腳踢嗰啲，真係由仔開始。係啊，佢哋真係好，真係 physical 啊！呢啲真係女仔唔同啊，佢哋鬧交會投訴咯，即係講邊個做呢個啊，邊個姐姐做咗呢個，我成日喺度投訴。係啦，女仔就多呢樣嘅，反而男仔就一禮手就跟住喊㗎咯。我見到佢隻腳去個肚度，喂 no 唔該。咁你通常係點樣處理呢啲情況？你係俾佢哋喊下先，打下先啦，定係盡量睇情況啦。如果真係話就未見血，雖然但係即係嚴重嘅即刻分開啦。當然即係有危險性，我知道。但係如果覺得冇乜危險，我有得佢打陣㗎。我覺得佢哋係需要學習去即係自己去平息呢樣嘢，如果可以嘅話，同埋即係出到嚟即係大個啦。即係當然而家未大，但係佢哋咁多啦，係咪？佢哋人際關係其實好多人都 homeschool 咧，覺得好擔心佢哋人際關係係咪？哇，冇人即係唔返學喎，冇人同佢一齊喎。但係其實 homeschool 好重要就係家庭嘅人際關係反而咁，所以我哋有4個小朋友好好嘅，即係好多時候佢哋係有大家庭啦。咁當然啦，唔係一個 requirement， 但係咁樣係好啲嘅，因為佢哋可以有唔同嘅歲數年紀啦，去互相去幫助同學習。大嘅咧就會學習點照顧細同埋忍讓啦，就好似我哋咁，哇忍。細嘅咧就學習即係雖然佢哋可能好霸道，但係點樣俾人照顧，或者啦由細啦，反而細個係學好多知識上嘅嘢又好，照顧自己嘅嘢又好，獨立嘅係其實係佢家姐身上，反而唔係我教佢。好似踩單車啦，我都覺得好驚訝。即係我細個唔係咁啊，踩單車佢哋係自己教自己嘅啫，佢哋啲仔女自己踩下，跟住家姐又幫下，我完全冇幫過，自己踩咗啊！哇咁犀利嘅！咁佢去廁所啦，咁哥哥就細佬，我去廁所啦，咁佢又 show 俾佢睇啦，咁去㗎，跟住咧咁就學下，即係當然有幫佢啦 potty train 都要，但係好多時候就係佢哋，我喺日本書讀到關於 homeschooling 就係小朋友學習咧，好大部分咧其實係 peer，佢哋嘅同輩或者佢哋近年紀嘅小朋友去學習多過大人去幫佢嘅，所以點解其實唔係好需要老師成日去督住小朋友教佢，因為其實佢哋學習係需要大嘅教細，細嘅教大，去互相學習，而大人咧係喺後邊去 support 去支持，俾啲即係可能俾個環境佢啊，買呢樣俾佢啊，帶去圖書館啊，但係反而教嗰一方面咧唔係成日教，即係大人都唔需要成日啦衝出嚟咧就好
好似哇寫黑板咁，係咁叫佢背啦，叫佢安排嘅嘢。其實佢哋好小朋友，佢哋會互相去做呢啲嘢，其實去自學咯。佢哋嘅能力係好犀利，其實。就反而當我哋如果就擺佢哋學校咧，就會抹殺咗佢哋呢個機會啦。佢哋就唔會識啦，去點樣去學習。咁呢一點我係好中意嘅，呢個係其中一個，因為我係有睇過去參觀過啲學校啦。咁我係好中意你講嘅，你頭先所形容嘅呢個情況咧，係比較相似。我去睇呢個 Montessori 嘅學校嘅課室嘅環境咧，就類似係咁樣。Mixed age 係啦，mixed age 佢哋。即係個老師係咁樣解釋俾我聽，同你解釋嘅係差，係啊，你開心，因為係冇 certify 嘅，但係你有實際嘅經驗，係啦，經驗啱。咁即係你頭先咁樣形容嘅咧，就係即係因為你細嘅可以向大嘅咁樣學習啦，但係你當初要教你最大嘅嗰個女嘅時候，咪有少少唔一樣，因為佢冇其他嘅 peer。係啊，其實。咁當然唔同啦，大嗰個我得一個係咪？咁時間上又多啲啦，好似睇落去其實真係好唔同嘅，就緊張啲，因為你係第一次做父母，哇！好似乜都想俾佢最好，又識彈琴跳舞，係教佢成日同佢讀書，成日都同佢一齊嘅。咁所以其實好多人，譬如喺香港啦，我啲朋友話：哇！你生咁多嘅，話係啊，差唔多噶啦咁樣。話但係喺同時間佢哋都會，譬如佢哋有一個小朋友。我最多2個，佢哋就會覺得哇，其實好辛苦，真係好辛苦。我話，當我有第3個時候，我話都係好辛苦，但係當你有數量少嘅小朋友，其實有時反而更加辛苦。一定辛苦噶啦。當小朋友細嘅時候，你除非有人湊佢嘅啫，你自己唔湊，自己湊一定辛苦開頭。因為當佢需要你嘅時候，即係飯都唔識食廁所唔識佢，係咪一定要你喺側邊成日同佢一齊？但係都係大個少，好似4、5歲啦，大約4、5歲嘅時候啦，開始獨立啦。咁如果有其他伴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覺得佢哋係真係會自己搞掂自己。係啦，咁咧我反而我 job 開始輕鬆，所以可能我就係呢一段時間係辛苦，但係我打後嘅時候長期啦，其實佢哋反而嘅獨立性啦、自主性啦係會高過你得1粒仔2粒。咁佢就唔使成日靠父母，因為佢冇人靠，冇人學習。但係如果譬如我成日都鼓勵我啲細嘅小朋友，嗱，有啲咩問題啦，你可以其實揾大家姐或者揾大哥哥先嘅。咁如果佢哋都幫唔到啊，先至揾媽咪。咁即係好似我係 boss 嗱，揾咗啲細嘅先，咁咧佢哋處理咗先，真係唔掂啦。咁我先嚟喐手係咪？咁基本上而家嘅生活就變咗咁嘅方式。雖然真係好忙啦，煮飯可能煮哇大鑊飯，買嘢買好多諗啲嘢可能要諗好多，但係同時間其實都係令到小朋友佢哋自己會自己去開始學習點處理，同埋即係互相幫助，反而就唔使成日都嚟揾我。我覺得你用呢個方法形容得好好啊，即係套用翻好似喺一間公司咁樣。如果你即係你 boss 嘅話，有啲打落有啲經理啊，跟住主任咁啊，最細心請嗰啲僆翻嚟，問咗主任，問咗經理先嚟揾我啦，搞唔掂。咁係㗎嘛，係咪？哇，咁啊，你廁紙喺邊度攞啊？大家姐應該知係廁紙喺邊度攞嘅，攞唔到佢高啲，佢知道點擔凳，即係其實有好多嘢係可以去學習，有啲咩困難可以學習點樣處理，同埋佢哋一齊去處理嘅時候，有好多好寶貴嘅即係教學嘅經驗，反而係我成日督住啦，咁，其實冇用噶，佢哋要自己去親身去學習、去解決、去諗出嚟嘅嘢。係啊，你係第2個同我講呢樣嘢嘅人嚟嘅。咁我另外嗰個朋友都係同你一樣，都係有4個嘅。佢係男人嚟嘅，即係相比起上嚟話一個小朋友有陣時仲辛苦，因為咩都係去揾你。佢悶嘅時候又揾你，要你幫嘅時候又去揾你，要去做咩都係要去揾你。咁佢就佢同我講，佢話其實有一個嘅時候咧仲煩，佢話佢都係咁樣同我講。咁你依家你係諗住一路都會 homeschool 啊，定還是係睇情況啊？你暫時都一路會 homeschool，因為我老公都好中意。我老公佢係好憎呢啲人，完全唔使讀書攞 A 嘅人嚟嘅，即係我係讀到哇，刨到阿媽都面都係攞個 B 減咁，跟住哇好即係哇！但係佢嗰啲醒到揭一揭書，
所以佢係即係好醒目嘅人，所以佢好唔中意返學，因為佢已經坐喺度唔知做乜成日都，因為喺學校嘅環境就係老師要 make sure 全部小朋友明白晒，咁有一紮人明白咗就坐喺度等，跟住但係佢哋發夢做其他又俾人鬧，咁佢哋點啊？即係我老公就係呢一少數嘅人，所以佢好同意佢其實好。即係當然唔係話佢父母，但係如果佢有機會細個係接受 homeschool， 即係因應佢自己嘅 level， 因應佢自己學習嘅過程同階段去學習嘅話咧，佢應該即係佢嘅學校生活或者佢嘅生活咧應該會好啲嘅。所以佢好唔中意即係嗰一 part。佢中意當然有其他學校生活嘅，即係可能打波啊、游水啊 whatever。但係喺學校即係就喺老師嘅 lecture 喺度咯。佢好唔中意嘅，哇！我自己睇書都得啦，唔使坐喺度嘥時間咁。所以其實 homeschool 係俾佢啲小朋友多好多時間去發掘佢哋自己嘅長處啦，去即係學唔同嘅嘢咯。所以呢樣我哋暫時都好中意。即係雖然都係好辛苦，同埋即係我未試過啦，當然咁都會覺得好有風險。係，然後真係死啦！我會令到佢真係完全將來毀滅咧，大佬！就日日顧住玩喎，大佬而家，所以我都即係都係中國人嚟噶嘛，我都係香港人，即係我都唔係完全哇，真係放寬野馬咁，即係都有我會盡量俾佢啦，係咪？所以我都自己去學習咁點樣收縮資源。係有時覺得佢玩得太多，我諗要翻少少嘅規矩，但係又唔可以太多規矩喎，因為佢哋。令到佢哋冇呢個創造力啊，冇時間去發夢同埋去好悶咁喺度發吽哣，所以去創造啊。所以其實我同我小朋友一齊同時間學習緊，所以其實我好中意而家嘅方式嘅。今集真係學咗好多嘢，非常之多謝寶甜同我哋一齊傾下偈，分享下佢哋嘅心得。咁下一集我哋翻到嚟呢，我哋會繼續同寶甜傾偈。即係乜嘢係 unschooling， 有啲咩唔同喺度 homeschooling？我都真係好想知道啊！我有香港電台嚟電視訪問過我哋 exactly 呢樣嘢，嚟到喺屋企成日睇我哋做緊乜咁。當然啦 ，public school 又好或者 homeschool 都好，我相信呢每一個家庭都會揾到一個適合佢哋自己仔仔女女，又或者佢哋全家人嘅生活方法或者學習方法。如果你哋都聽得好開心嘅話，又想繼續支持我哋嘅，就記住追蹤訂閱我哋呢個嘅 Us Mamios 啦，又或者可以去到我哋嘅 Instagram USMOMMIOS Us Mamios， 繼續留意我哋嘅節目啦。下次返嚟再見，拜拜。